Yesterday marks more than open. In 3, 2, 1, put on the beat. 要去買豬肉乾，因為我個孫我阿嫲嫲咧就去馬來西亞吉隆坡啦。我話你想要啲咩？豬肉乾咁我去買俾你啊咁好趕啊！我聽日就翻。咁頭先我入嚟睇咧，我覺得咦好新款喎，即係唔係嗰啲老土嗰啲好新式嘅 design 啊各方面嘅嘢啦嚇。咁好似呢啲咁我真係我戴咗之後我都唔想落場睇，我想帶翻去香港。但係唔錯嘅，即係啲設計都好靚。咁我都即係睇住佢長大嘅，見到佢成功咧，都為佢感覺驕傲咯嚇。咁同埋就係另外講咧，就係睇緊劇本啦嚇，因為我7月中會再過嚟嘅。就會係拍一個電影咁係賀歲片嚟嘅咁至於咩電影咧，我到時再話俾你哋聽。不過你見到我都知道係搞笑㗎啦，即係賀歲片，等大家開心下啦咁我都未試過喺馬來西亞拍電影嚟演出登台啊，拍特輯啊。都好多啦，係第一次咯咁都係好開心嘅。咁所以嗰部賀歲片係會同邊個合作？我哋咧7月中嚟到咧，就可以話俾大家聽啦。即係我喺度要讚一讚咧，我哋馬來西亞嘅華僑咧，佢係好傳統咧，係對於中國嘅文化係好重視嘅。坦白講咧，連新年都係嘅。如果你嚟到咧，我就嚟新年嘅時候，我見到哇，個個商場都擺設啊，做足晒我哋中國人嘅農曆年嘅傳統嘅習慣嘢。反而而家香港咧比較洋化咗啲啦，就冇咁傳統啊。咁呢個好難得咯，能夠保持呢個我哋中國嘅文化。咁就算你話中秋節啊咩，佢哋都好注重嘅所以我感覺有一件即係為我哋馬來西亞嘅華僑啊，even新加坡嗰啲咧係感覺驕傲佢哋真係冇忘記佢哋中國人嘅一啲禮節嘅嘢啦。